說過明晨風雨或天晴，伴你走追溯幸福這路徑，雖不固定，沿路欣賞優美風景。我與你從前相約無憑證，鏗鏘歡笑與夜聲，拼貼最好光景。前行什麼的思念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說舊年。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，相信可團圓。無論心底的理想有多遠。阿爸，今日仲唔瞓？睇緊你嘅月曆啦，你媽咪喺月曆上面寫低晒啲嘢。佢又要陪你去試酒席啦，又要籌備過大禮嗰啲嘢。呢個星期遲2日，我要攞禮服。其實你媽咪已經係無人之外啦，佢仲可以寫低咁多嘢添。喂，唔係講佢自己啲嘢喎，係記低我啲嘢喎。咁即係證明喺媽咪心目中，你係佢最重要嘅人。唉，但係做最多對唔住嘅事係我。媽咪口口聲聲話嬲你，但係無論你做過咩激親佢、激嬲佢，只要你肯氹翻佢，佢就會原諒你。總之我做咗太多對佢唔住嘅事，咁唔係咁容易原諒一個人嘅。點會啫？媽咪臨終嗰時拖住你隻手，咁即係表示佢冇嬲過你，佢原諒咗你，佢想你好好咁生活落去。阿爸，你唔好辜負媽咪對你嘅期望啊！梗係講得極大咁啦，總之你阿哥講得啱。如果當時肯陪你媽咪出去，就唔會發生咁嘅意外。你媽咪唔使死，總之係我累死你媽咪。唔關你事啊，爸。係我累死你媽咪，係我累死你。爸，你終於知道係你累死媽咪，唔關其他人事啦。阿哥啊，我哋可唔可以理性少少啊？媽咪係俾架車撞死嘅。無論阿爸你同我一齊陪佢出去，都好難保證唔會有意外發生。既然係咁，佢更加唔應該將責任推喺其他人身上，唔應該唔俾你同富貴妹結婚。媽咪啱啱先過咗身，我哋最重要嘅就係幫媽咪搞好件喪事。結婚嘅嘢我唔想講住。喪事一定要搞好佢，但係婚事都唔可以停。你係咪傻咗啊？白事同埋紅事點可以一齊搞㗎？媽咪死嘅時候雖然講唔到嘢，但係佢捉住阿爸嘅結婚戒指，指住你同富貴妹望實你哋。我知道佢好想見到你哋結婚，呢一個係媽咪臨死時候嘅心願，我一定要幫佢完成。媽咪根本就唔係咁嘅意思。我唔想同你拗，婚事一定要如期進行。阿女，婆婆，宇俊啊，你上床瞓啦，你瞓喺度好易凍親㗎。我前世都唔知做咗啲乜嘢，今世嚟報應。我就係得一個女，咁都冇埋。我呢一世都會照顧你，我永遠都會喺你身邊嘅。你唔好喊啦，你喊得多對個身體唔好㗎。阿翁生，我哋會照你吩咐咧，呢度擺滿晒翁太生前最中意嘅花嘅，而靈柩方面我哋揾個最好嘅，再俾你揀嘅。得，
使幾多錢都唔緊要，我要最好嘅，我要搞得風風光光。一定冇問題啊，雍生。喂，之前咪同你哋講過話 cancel 咯，套禮服唔要啦 ，OK？ 婚紗鋪打嚟㗎，婚都唔結啦，仲叫我試禮服，都唔知搞咩嘅。咩唔結婚啊？上次咪講過婚係要繼續㗎。係你講，我冇同意到啊！你要點先肯結婚啊？我依家唔想講結婚嘅嘢，我淨係想搞好媽咪嘅喪禮。喪禮嘅事由我去搞，婚禮你自己跟翻。我都話唔結咯，得唔得啊？點解你係都要逼我啫？喂，你哋一人少句啦，呢度仲有好多嘢要傾㗎。喂，我車翻嚟。咩事啊，哥？我有緊要事，行開一陣，啲細節你同我跟。一陣仲要睇石碑啊！咁你點啊？你揸注意啊 ！This is a wrong decision. Hope your boss will change his mind. This is my boss's final decision. I'm sorry. 搞錯！佢代理嘅其中一條拉出咗事啫，仲牽連到我哋全東南嘅食品代理商。況且我哋隻牛黃麵喺美國咁燒得，從來冇出過事嘅，咁你又終止我哋合約？之前我哋投放好多資源落去呢一條新拉度，都係為咗要同佢哋合作。而家佢哋終止合作，我哋損失會好慘重。仲有啊，我哋抌咗好多資金喺地產項目㗎，如果啲錢翻唔切嚟，到時公司有咩事嘅話，咁就好大鑊㗎啦。即刻同我 call 法律顧問上嚟，我要知道佢哋終止合約會賠翻幾多錢俾我哋。知道公生，盡快同我揾到佢哋嘅老細，我要同佢單獨對話，希望可以改變佢嘅主意。係。表叔佢點啊？咪日日揸住媽咪啲相係咁睇咯，睇下睇下睇到好攰先瞓得着，我真係驚佢頂唔住。你抽多啲時間陪下佢，同佢傾下偈咯。我怕佢屈住會越嚟越唔開心。佢肯俾我哋陪先得㗎，成日匿埋喺房度。阿哥，佢又同表叔嘈啊？佢不嬲都覺得阿爸對唔住媽咪，依家心情又差，有冇辦法唔喐啊上嚟嘈咯？我諗我哋都要揾個機會勸下大表哥先得。嘥氣啦！佢份人唔止硬頸，直頭係黐線。依家媽咪過咗身，我哋全家人係咪要放晒全副精神落去搞喪事先？但佢偏偏要我哋搞婚禮，你話佢係咪黐線咧？可能佢受咗咁大嘅打擊，一時個人亂咗先會咁嘅啫。又或者佢覺得表嬸到最後嘅心願都係想見到我哋結婚。喺呢段時間，你盡量體諒下佢咯。我盡量。喂，老豆啊，你唔好日日買5份報紙喺度擺至得㗎，你錢多咩？唉，冇辦法啦，慣咗。呢幾十年嚟，我日日都買5份報紙俾阿大翁生睇，一時間真係改唔到。唔係一時間㗎啦，老豆，你睇下達到幾高，你要接受現實先得㗎。個現實咁殘酷，點接受先得㗎？點解個司機飲醉酒啊？點解個司機唔撞死隻狗？點解個司機撞死翁太啊？阿老豆，你當我冇講過嚇？有時講咗啲嘢就收唔翻㗎啦，好似大翁生咁，講咗炒我，唔通收得翻咩？唉，跟咗大翁生幾十年，以為做九路財就無憂無慮，點知臨尾撻 Q， 我真係抵死啊！喂，老豆你傻咗咩？我真係想傻啊！傻咗我乜都唔知啊！傻咗都要過生活㗎。你諗真啲啊，老豆，你自己都識講啦。你頭先話你做咗幾十年九奴才，咁而家咪好咯？你唔使做狗，你做翻個人，你做翻個有尊嚴嘅人啊嘛。仲有啊，你仲有你個仔我啊嘛。我生勾勾仲喺度，我應承過話養你一世就養你一世。總之我哋兩父子咧有粥食粥，有飯食飯。我唔係擔心你唔養我，而家我心唔舒服就係對唔住大翁生啫。你所打嘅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你喺嗶一聲之後留低口信啦。我知道你屋企出咗事，而家一定好難過。但係你已經好多日冇嚟過啦。朗朗成日扭住要見你，我而家都冇晒符啦。你可唔可以打翻個電話俾我啊？就算你嚟唔到都好，等我知道你冇事啊。而家風頭火勢嘅，你仲揾佢？
我淨係想知佢而家點啫。唔通佢成世唔出現，我都唔揾佢咯喎。你話你想趁喺呢個時候叫佢俾你入宮坐正啊？你點可以咁講㗎？佢嗰3個仔女啊，個個都咁大，我起上嚟好多人驚㗎，我點敢坐正啊？我而家咩都唔擔心啊，我淨係擔心朗朗冇人養咋。Sorry 啊，你唔好咁擔心啦。如果冇人養，咪我養咯。媽咪，舅父早晨。早晨，你咁快換好晒校服，準備翻學啦？點解爹哋咁耐唔嚟揾我哋嘅？朗朗啊，爹哋咧就去咗外國做生意。佢話做完生意之後咧就翻嚟睇你。不過咧，佢叫你啊聽舅父話，你聽唔聽啊？聽。咁啊乖啦，嗱，舅父咧就送你翻落，好冇？好。咁同媽咪咧講聲拜拜啊！拜拜，媽咪。拜拜。點會咁㗎？俾個合理解釋我。對唔住啊，翁生，呢個條款的確係一個好嚴重嘅漏洞。就算 R&T 佢單方面終止合作，都可能唔需要作出任何賠償。我俾咁多錢請你哋做法律顧問，就係避免呢啲事情發生。你同我講啲咁嘅嘢？翁生，而家最重要係爭取時間，不如俾我哋翻去研究嗰份合約，堵塞個漏洞，盡量減輕可能會出現嘅損失啦。即刻翻去，搞唔掂呢份嘢，你以後都唔使嚟。知道。Michelle，萬經理，你等等啊，我通知翁生你到咗。Michelle， 即刻同我取消晒今日嘅會議，同我 call 阿 Ken 翻嚟，仲有拎我哋同華福合作計劃嘅資料俾我。知道翁生，不過咧萬經理已經到咗啦。你係咪有面板要俾我睇？哦，係啊。紅色嘅咧係杞子面，黑色嘅咧係烏豆面，而白色嘅咧就係人參面嚟嘅。你之前研製嘅牛蒡面的確好成功，幫我哋開發咗海外市場。但係我嘅資金仲未回本，你而家又話要研製呢一啲嘅面，你有冇諗過市場嘅銷售能力？有諗過，所以我哋唔可以淨係靠美國市場咯，我哋仲要靠其他市場。嗱，你睇呢個盈天集團咧係內地一個新興企業嚟嘅，資金好雄厚，佢哋想開發呢個健康食品，我覺得可以揾佢哋傾下，睇下有冇合作空間。得，我會考慮啊。呢件事唔係咁急嘅啫，如果你攰嘅，多啲休息。我會嘅啦。咁我翻廠先。走啦，萬經理。係。拜拜。拜拜。翁生，你要份資料喺度啦，同埋阿 Ken 咧已經趕緊翻嚟㗎啦。哦。第一眼見呢一啲三色面有咩感覺？我覺得啲顏色好特別同埋好得意啊，不過唔知食落咩味咧嗬？食過咪知咯。同我煮熟晒佢入嚟俾我試。好啊。點啊 Ken？ 你同我揾到 R&T 嘅老細未啊？無論如何都要同佢見一見面啊！你等一陣，我電話入。張總你好，你收到我的 email 沒有？現在成功研製的有直指黑豆、人參3種麵。放心好了，已經送去檢定。我拿到認證之後，我會把這個 copy 送給你。我保證，你嘗過這3種健康麵之後，一定會有興趣跟我們合作。就這樣定了。好，等你。阿 Ken， 即刻同我揾 R&T 嘅經理話我有個發展大計益佢，係幾夜都等佢，我要同佢視像會議，係咁。你點解會嚟嘅？咁你又喺度嘅？之前富貴妹話呢度有人放孔明燈喎，我見今晚得閒，咪嚟玩下咯。啊係啊，我收到你俾我嘅短信，多謝你。變心啫。既然你都嚟到咯，我又有個孔明燈，不如一齊去個園啦。
Eugene， 咁你呢？做人唔可以太貪心。我媽咪同我公司已經係我生命中裏邊最重要，只要佢哋好，我已經足夠。我以前聽人講話啲外國人好理性，原來都係得個講字。佢哋都係船頭驚鬼，船尾驚賊，全世界都一樣。連美國食品嘅代理 R&T 嘅老細都係咁。我都有聽過啊，佢哋好似其中一種代理嘅產品出咗事，所以撤銷咗好多同東南亞嘅業務，係咪啊？唔係好似係已經做緊啦。佢哋對市場失去咗信心都好自然嘅，唯一嘅解決方法就係幫佢哋建立翻信心咯。你有咩提議啊？明星效應啦，啲明星講一句好過普通人講成千句啦。可惜啊，我平時好少留意娛樂新聞，去邊度揾到明星出嚟咧？呢一層或者我可以幫到你咧。唔得啦，唔得啦，頂唔順。後生仔做乜咁冇氣啊？你勁啊嘛，同你打費特拿都死啦。咁識講嘢，啊就放你一馬啦。好，飲啖水先。好，唔該 ，thank you。呢條友幾得意嘅喎，你係咁讓佢，佢都唔知，仲以為自己好勁。如果再打落去啊，肯定累低。呢一個經理人係師太好朋友，唔少天王巨星同佢關係都好好。依家公司要借助明星效應幫公司救亡，我點都要氹到佢開心心先得。我查過啦 ，R&T 雖然陸續咁終止緊所有東南亞嘅食品代理權，但係消息冚得好密，仲未傳出去。我哋一定要喺消息傳出去之前解決晒所有嘅問題，如果唔係就會有骨牌效應，我哋之前做嘅嘢都會前功盡廢。仲有佢老細梗係意大利，但係確實嘅地點仲未知道。確實到地點，即刻同我訂機位，我要親自飛過去同佢傾。用盈天集團喺大陸嘅龐大實力幫佢哋開拓中國市場，希望可以講服佢哋放棄同我哋終止合作。今次只許成功，不許失敗。細翁生，翁生唔喺度喎。唔喺度，去咗邊啊？佢出咗海啦。出海同邊個？金牌經理人阿 Peter 咧搞咗個 Love Boat Party，請咗好多明星同埋名人去，翁生係其中一個咯。唔該。嗯。離晒譜，喺呢個時候仲有心情出去玩。以恒啊，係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唔係 cancel 咗啲酒席嘅咩？點解嗰邊打電話嚟問我 confirm 幾多圍嘅？我 cancel 咗啦，但係有個人唔想 cancel。你話大表哥？我真係唔知佢諗咩，喺呢個時候仲要逼我繼續搞個婚禮，依家仲出去同人遊船河。我諗佢唔係咁嘅，佢可能想用工作應酬去麻醉自己啫。可能呢個係你幫佢諗嘅理由，但係未必係事實。玩得好開心啦！有咩聽日先講？今朝本來有公事揾你傾，
但係你走咗去遊船河，後來我先知道今個禮拜營業部同埋會計部都揾過你，你就走咗去打高爾夫同埋打 tennis， 你嘅節目都幾豐富嘅喎。出去應酬係咁㗎啦。富貴妹都俾咗呢個藉口，話你用應酬嚟麻醉自己。就算係啊，都唔係一個尊重媽咪嘅行為啊。仲有今日酒店打電話嚟，話翁生吩咐個婚禮繼續去搞，唔係我同我阿爸打電話去嘅，咁即係你啦。你點解要咁做啫？我之前咪講過，話婚禮要繼續搞咯。啱我先會搞嘅，唔啱邊個叫我都唔會去做啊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唔搞個婚禮，即係唔尊重媽咪嘅遺願，咁即係不孝。咁你有冇尊重我意願啊？我再同你講多最後一次，呢個婚禮唔搞住啊！呢套衫，你媽咪今日着得嚟幾多人讚佢靚，佢幾唔開心。佢話有機會要着多次添。阿爸，你又嚟啦！總之一定要揀你媽咪至心愛嘅、至靚嘅衫、至靚嘅首飾嚟陪裝。阿爸，衫仲可以，啲首飾太名貴啦，我驚惹起嚟嘅貪念，到時有人騷擾到媽咪嘅份就唔好。唉，咁就係。不過一定要揀佢中意嘅嘢㗎。嚇？阿爸，咁你慢慢揀，我落去樓下攞早餐俾你食。嗯。以恒，啱啦，我而家趕時間。媽咪喪禮嘅事我交俾你幫我搞，裏邊有晒文件，有晒我嘅授權書。我有啲事要離開香港幾日。去幾日？後日要守夜，大後朝要大殮，你唔可以搞晒媽咪嘅喪禮先去嘅咩？總之我會趕一次翻嚟。你成日都話我唔識分輕重，好似而家唔識分輕重嗰個係你。有咩重要得過搞媽咪嘅喪禮啊？我而家都做緊一件好緊要嘅事。我同你講，我做咗咁多年生意，唔會做錯一個決定，所以你只可以信我。仲有，媽咪嘅喪禮唔使你搞，我自己搞翻。又話我哥會趕到翻嚟嘅，點解仲未見人㗎？節哀順啲，有心有心。表叔啊，我哋想入去睇下表嬸。大哥哥咧？以恒，阿哥佢又會趕到翻嚟，我希望佢真係會做得到。我入去先。去咗邊啊？今晚都唔翻嚟見佢阿媽一面。唉，佢最錫佢阿媽嘅喎。唉，呢個仔都唔知點解咁。
點可以咁過分？都離晒譜。算啦，老公，翻屋企先講啦。手嘢又唔到，出殯都唔明，都離晒譜。唔通去咗救亡？你疑疑問問講咩啊？冇嘢。媽咪生前就最錫阿哥，點解佢可以為咗公事，連媽咪最後一程都唔送？唔知點講啊，但我覺得佢趕唔切嚟，一定有佢嘅理由㗎。有咩理由啫？咪又係公事。依家係咪做小鎮公事會死人冧樓先？你嚟做咩啊？我冇惡意㗎，我淨係想嚟送翁太最後一程㗎咋。我同我媽咪都唔想見到你啊！走！我諗住鞠個躬就走㗎啦。我叫你走啊！叫你走啊！聽唔聽到啊？走啊！我走啦，你唔好扯住我。快啲走啊！走啊！阿俊，放手！傻㗎你啊！你點解嚟呢度啊？我想鞠個躬俾翁太，鞠完躬就走㗎啦。我媽咪唔使你拜，你唔好喺度貓好老鼠。我哋都唔歡迎你啊！走啦！你根本就冇資格鬧人哋係有心送媽咪最後一程。你咧？你呢幾日去咗邊啊？傾生意、工作應酬，定係花天酒地？依家媽咪已經攞咗葬啦，你而家翻嚟會唔會太遲啊？我本已安排好晒，尋日晏晝我就落機。點不知羅馬機場大霧啊！我班機 delay 咗10幾個鐘咋？你唔好同我解釋，錯就係錯啊！我話最冇資格嚟拜媽咪嗰個係你啊！點解永遠就係幫外人唔幫自己人？你要記住我係你阿哥啊！我係幫你不幫親，我有你呢種阿哥，我覺得好羞恥。媽咪有呢種見錢都係個仔，佢死都死得唔眼閉。你講乜嘢？人啊！你呢個不孝子，我唔會再認你做阿哥。你即刻同我消失，我以後唔想再見到你啊！點解你哋兩兄弟喺呢個環境裏嗌交打交啦？就係。係咯，尊重下媽咪，唔好喺度嘈啦，貪好睇咩？你叔呢幾日頻頻撲撲好攰㗎啦，送佢翻去先。好彩出咗嚟啫！如果唔係兩兄弟喺個媽墳頭度打，真係個媽死都唔眼閉。我真係冇諗過趕唔切翻嚟送你最後一程，對唔住啊，媽咪，對唔住啊！你唔好咁啦，表心在天之靈會明白你係有苦衷，佢唔會怪你㗎。
Sorry 啊，整污糟咗你條手巾仔。公司係咪出現咗啲咩緊要事啊？如果唔係，你唔會突然之間離開香港啊！我知你一向最緊張嘅唔係公司，係你屋企，係表嬸。你冇將所有嘢收埋喺個心入邊，唔講出嚟，當自己身邊咩親人都冇先得㗎。其實我同以恒都好關心你㗎。係，雖然你講咗啲嘢出嚟，我哋都未必可以幫到你，但係至少我哋可以幫你分擔啊。有啲乜嘢問題都已經解決晒，你哋唔使擔心。你同以恒要做嘅就係要如期結婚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邊有心情結婚喎？如果你想表嬸在天之靈係得到安慰嘅，就要盡快完成佢嘅心願。就算係咁啊，遲少少結婚都冇問題㗎。點解你唔諗下我同以恒嘅感受，要喺呢個時候逼我哋結婚啫？你係咪有啲意氣用事啊？係我係意氣用事。如果唔係意氣用事，我就唔會喺呢個時候出 trip。我唔係意氣用事，我就唔會以為自己咩都搞得掂，可以安排好晒。但係結果，我都趕唔切送媽咪最後一程，要後悔一世。大表哥啊！我承認，我意氣用事，我做錯咗。但係我要同以恒結婚係唔會錯，因為呢個絕對係媽咪嘅遺願。其實我同以恒結婚係遲早嘅事嚟嘅啫，但係如果你要咁固執、一意孤行嘅話，咪盞搞到你同表叔、同以恒，甚至乎同其他人嘅關係越嚟越差。大表哥，我明白你而家個心好亂、好難過，但係呢個時候更加唔應該做一啲嘢去傷害你身邊最親嘅人。你明唔明白啊？小心啲啊！呢箱係咩嚟㗎？係太太啲嘢嚟㗎，老爺吩咐我哋要入箱喎。嗰啲冚唪咧媽咪嗰啲嘢嚟嘅，跟住攤晒喺房裏邊，我一見到咧，佢心就好唔舒服。今日叫你執好佢成日擠喺 store 房咯。你當媽咪啲嘢係雜物？唔係都係雜物啦，真係。總之咧，我一貼埋眼咧，就覺得你媽咪喺個化妝台前邊咧。你使唔使用咁嘅態度同阿爸講嘢？冇人當媽咪啲嘢係雜物，亦都冇人唔尊重媽咪。只不過媽咪啲嘢擺晒喺度，阿爸會睹物思人，好辛苦。你知唔知阿爸每晚喊到瞓唔到覺啊！我唔想同你嘈，將媽咪啲嘢全部搬晒入我房。係啊！你哋傾緊啲乜嘢啊？個個咁認真嘅。我今朝同啲行家飲茶嗰陣收到風啊，有代理我哋公司隻麵嗰隻美國食品公司 R&T 咧，佢旗下喺東南亞做嗰隻麵出咗事啊！啲顧客食物中毒要全面回收。個行家話美國嗰邊咧對東南亞食品失晒信心啊 ！R&T 咧分鐘 cut 咗我哋公司張單啊！又關我哋事？呢啲咪殃及池魚咯。喂喂，傳聞嚟嘅啫話，我都冇聽到人哋同我哋麵廠終止合作。哎呀，
空穴來風咧，未必冇因嘅。就算真係有事啊，上頭都冚住晒啦。佢唔驚我哋人心惶惶啊？對我哋未必咁大影響嘅啫。我哋萬昌食嗰啲麵啊，唔係淨係買美國噶嘛，好多地方都有㗎。況且啊，就算真係冇咗美國嗰張單啊，係骨牌效應啊嘛，少咗一張單啊，跟住其他嘅單都會少㗎啦。而家啲人好驚死㗎，唔食麵，我食其他嘢咯。cut 下一張單，cut下又少一張單，到時公司資金一時周轉唔嚟，哎呀，裁員減薪跟住又嚟啦。會係嘛？喂，你唔好嚇我喎，我仲孭緊我媽筆醫藥費啊！哇，死啊死啊死啊！我哋個個仲仔細老婆亂添㗎。件事未必係咁樣嘅，大家唔好自己嚇自己啦。係啦，大豐收，你係經理，又係老闆啲親戚，不如幫我哋收下風啦。係咯，幫手幫手。呢排佢哋搞緊白事喎。大豐收，其實大家都明白嘅，不過呢件事咧都要搞清楚好啲，費事啊影響士氣，搞到大家咧都冇心機開工啦。幫下手啊！喂，翁生想見我？翁生，呢份係萬小姐 send 過嚟傳訊部嘅會議記錄。Thank you。我出翻去先啦。大表哥，加油啊！不過記住要食飯喎。翁生，萬經理嚟咗啊！叫佢入嚟啊！我有3個問題想問你。第一，公司嘅機器開turbo，工人有加班，我哋最大生產量係幾多？第二，我要你喺2個禮拜裏邊全線生產藥膳麵，你做唔做得到？第三，你上次同我提嗰3色麵，仲有冇其他麵可以加入呢個系列？公司唔係有問題咩？點會仲擴大生產嘅？邊個話你知公司有問題？出邊好多公司不利嘅傳言啊，大家都好擔心。翻去話俾你班同事聽，我翁以俊話嘅公司絕對冇問題。不過跟住落嚟呢一句係我同你講嘅。如果正話問你嗰3個問題，你俾我答案係 positive 嘅，咁公司就一啲問題都冇啦。咁即係話公司有問題咯。係之前公司係有啲問題，不過多謝你上次嘅建議。我聯絡過盈天集團嗰邊，佢對我哋嘅3色麵好有興趣。真嘅？不過呢個都係初步協商，要落實嘅話，就要睇下你可唔可以拍心口應承我做得到，我先至可以同人哋傾合約。梗係做得到啦，但係公司有咩問題啫？唔怕同你講，之前 R&T 想同我哋終止呢一個合約，我已經盡量去游說佢哋，令佢哋對我哋有翻信心。而家最重要一步，就要盈天集團肯同我哋合作。如果肯嘅話，我哋就等同擁有咗大中華市場呢一張黃牌。佢哋都 hold 住中國市場。當然啦，我哋有咗呢一張黃牌，就變相將 R&T 嘅產品推入去中國市場，佢哋點會唔肯？如果今次成功，我哋就一箭雙雕。所以你要知道你嘅責任係幾咁重要嘛。明白，你放心，2個星期之內一定可以大量生產。R&T 真係想終止合約。阿哥話俾我知，大表哥之前有遊船河，又係打 golf， 其實同盈天集團傾藥膳麵嘅合作計劃。只要佢哋傾得掂，我哋先可以繼續同 R&T 合作，咁先可以救翻公司。咁點解咁大件事佢唔同我講嘅？你知佢一向咩都擺晒個心入邊㗎啦。況且佢係嬲緊表叔，又唔想你擔心喎。佢想你專心搞好表嬸嘅喪禮同埋我哋嘅婚禮，所以先唔同你講啫。萬昌盛係表叔一生嘅心血，所以就算表嬸過咗身之後，佢有幾咁傷心都好，佢都撐住間公司，唔可以俾佢冧。因為咁樣會搞到所有員工都冇一份工，仲會對唔住表叔同表嬸。其實出席唔到表嬸嘅喪禮，最唔開心嗰個就係大表哥佢自己。呢個時候，佢真係好需要你哋嘅支持㗎。
你究竟有冇當過係你細佬？有冇當過我哋係一家人嘅咧？呢啲咪係我哋細個玩嘅嘢？估唔到媽咪收埋晒我哋細個啲嘢，連我細個畫嘅東南西北媽咪都有 keep 住，所以唔可以擺喺雜物房。如果唔係，就不見天日。依家擺喺遊戲室，我間唔中望下，可以諗翻我細個啲嘢。其實凡事都有兩面嘅。你想見到媽咪啲嘢，但係阿爸見到會睹物思人，好傷心㗎。其實你唔好再嬲阿爸啦，佢已經好慘㗎啦。佢成日都屈住喺屋企，連 body check 都唔做啊！你頭先講咩啊？又話我唔當你係一家人，又話我唔當你係細佬，你想講咩？公司發生咁大件事，你都唔話俾我聽，仲話係一家人？你知道晒？唉，藥膳麵、RNT 同埋獅頭揾過你嘅事，我全部都知道晒。講俾大豐收知，即係全世界都知。咁而家既然我都知道晒啦，咁你係咪應該俾我幫手啊？你想點幫？今日我同獅頭通過電話，知道過幾日有兩個美國影星嚟香港。我同傳訊部班同事商量過㗎啦，有咗初步嘅計劃。我哋想嗰兩個美國影星食下我哋萬昌城嘅味，借佢哋嘅資源。各位豆叔，公司今次咧係非常之重視藥膳麵呢隻產品。為咗配合成個計劃，我哋喺緊迫嘅時間之內製造第一批麵出嚟。我相信只要大家齊心合力，一定可以做得到。加油！我聽說難求一切是公平，伴你走追溯幸福要耐性，不信命，仍是真心等你給反應。我見過前頭懸崖和絕嶺，跨出邊界與絕境，變成熟了，交出了真誠，擦亮眼睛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話當年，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，留在心底的